大鑊！過兩交班片到而家都未拍喎。唉，驚咩啊？大不了咪 A 啊 Jen 啊，唉。點睇都唔 work 啦，係嘛？唉，真係咁啦，你咁驚，我幫你揾幾個度佢好冇？唉，喂，人呢？正義或者會遲到，但係從來都唔會缺席。嗱，咁我講下而家咩景環先啊。我哋就過兩日咧就要交班片啦，咁我哋就今日諗，聽日拍啦。咁啊，大家有咩高就啊？喂，律師，你交唔交啊？你哋唔交，我哋都唔交噶咯唔交片，我哋到時 family assembly 播咩啊？唉，最多咪播 Bobby 咯。嗱，咁啦，拍下我哋班有啲乜嘢搞笑嘢，啲師兄都係咁拍噶啦。咁我哋呢一班啲同學咧，就對 M2 就有啲特殊嘅癖好嘅。一本咧作為收藏嘅，第二本咧就揾個朋友送俾佢，第三本就愛嚟推銷嘅，剩低呢沓就自己做嘅。雖然呢班係 M2 班，但係佢哋都唔會成日掛住讀書，即係你唔會見到成班傻仔咁樣好似小息喺度做數。呢個咩啊？咩嚟搞笑咩咩嚟㗎？等我嚟啊！喂，我識喎，我個識啊！哎呀，行開啦！嗱，聽清楚咯喎，呢個咧係激力卡啦！哇！呢個難啊，呢個牛噏無牽啊！嗱，最後呢個，哇！呢個你咪讀唔到啊嘛？嚇，你真係讀唔到啊？讀唔到，呢個真係讀唔到。咁我哋呢班嘅同學咧都幾多才多藝嘅，連打機呢隻 game 咧都係自己寫出嚟嘅。4個中學生到飛鵝山行山，報稱被蜜蜂襲擊。請問陳恒之啊，你整呢隻 game 嘅靈感係啲乜嘢咧？嗱，前排睇到新聞，有幾個同學飛鵝山爬山，俾蜜蜂針到要報警喎。話4個少年喺飛鵝山扎山道行山期間，突然遇到蜜蜂嘅襲擊。咁我忽發奇想，話想整一隻蜜蜂 game，令佢哋克服佢嘅恐懼啊嘛。射死你！係輸咗。蜜蜂啦，蜜蜂啦，射死你！蜜蜂飛鵝山。喂，玩啲咩玩咁日風啊？喂，冇事，問下你呢個禮拜不如一齊去飛鵝山行山啦。冇啊冇飛鵝山，冇飛鵝山，冇飛鵝山，冇飛鵝山。我都係覺得咧爭緊啲嘢啊！咁你又有咩高見啊？嗱，計我啊，我哋一於拍啲驚天動地、前無古人後無來者、驚天地泣鬼神嘅 CC 級大片。大佬，咁而家點啊？今日我哋3個冇啦，一齊走到啦。唔得噶，一個走唔到，嗰個全部都走唔到啊！點可以抌低你㗎？叫你走就走啦，扭扭零零，揸住，大佬，你攞住啲錢，1蚊都唔好跌。等陣先，大佬，我陪你。你唔驚咩？呢條命我欠你嘅。好，跟我嚟，攞出嚟啊！快啲走！啲錢等住你兩個翻嚟一齊使。咁我哋而家點啊？直搗黃龍，行樓梯上去。行樓梯太慢，勝算太低。我哋要從後截擊。啱，就算輸都要輸得硬幣。你有方法？呢邊。平時呢度唔俾搭嘅，但係今日事態嚴重，唯有搏一鋪啦。咁冒險，搏一鋪。
如果今日有命翻出去，你會想做啲咩？我唔想再撈偏啊！點解？日日偷雞摸狗、偷大碗嘅日子，我已經過夠啦。咁又係嘅。如果有得揀，邊個唔想堂堂正正咁生活？如果有一次機會俾你改過，你會唔會放棄？人生就好似搭橋咁，當你決定行入咗呢度 lift，就冇得翻轉頭。直到你俾人捉到嗰層。差唔多到啦。點解？對唔住啊，大佬，但係我係警察。咁多年嚟，我竟然都唔覺。你知你份人咁小心，話你身好難，我對你唔好咩？同親生大佬一樣。咁做乜嘢背叛我？你做過幾多衰嘢？你知啦，偷搭 lift、插隊、射波，樣樣做齊。你仲諗住你走得甩咩？諗過會衰喺你手上。我已經叫晒啲伙計喺車度等緊你啦，認罪可能可以判少3年。我唔使你可憐。我係卧底，警員編號 PC1667。大家睇到啦，偷搭 lift 係唔啱㗎。鏡頭前面嘅你哋，千祈唔好好似佢咁啊！杜絕偷搭 lift，我哋人人有責。哎呀，唔好搞咁多色水嘢啦！咁多嘢講，咁你話拍咩啊？穩穩陣陣又抽下啲師兄，訪問下啲老師咪算咯。喂，Bobby，你教咗我哋2年，咁你對我哋究竟有啲咩期望咧？教咗咁耐，期望梗係唔升升啦。喂，Bobby，我做完25年份 DSE pass paper，我淨係錯1條啫喎。你覺得我會唔會拎到5星星啊？實得，信唔信我先？就係信啊！信我就出事啦！你睇下呢個人，我哋講緊2015年 DSE， 呢個人做緊 Cam， 呢個做緊2025，真嘅成11年啦！哇！呢個做緊 TSA 添，得3年啫。好，咁所以咧就係、如果生產者同埋消費者咧都可以做好大家嘅本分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同環境共同得益啦。咦，陳堅做緊啲咩？攞起身，我做嘢阿 Sir，咩都冇做。攞出嚟啦！冇嘢真係阿 Sir，聽你。唔好扮啦！因為講緊唔知咩人類冇人共同體啊嘛。Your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。咁 Miss 啊，咁你平時同我哋律師上堂有咩特別嘅感覺啊？有邊件事係令你特別感動嘅咧？六 E 班嘅同學仔都幾活潑啊！佢哋上堂平日都幾專心，同埋都幾用心完成我嘅功課啊！好 A 啱唔啱啊，各位同學 Miss 有嘢報告。係咩事中同學？係少女同學瞓着咗，我唔知佢有冇生命危險。少女起身啊！最令我感動嘅應該係你話俾我聽，你日日都温書，所以瘦咗咁多。小光，聚光。咁即係點啊？你話拍嗰樣，你話拍嗰樣，定到未㗎？2日之後要交啦。定啲嚟啦，好似啱啱咁講，跟住先拍唔得咯。吓？即係我哋冇得拍警匪片啊？仲拍乜鬼嘢啊？求其 hea 咗佢算啦。你點可以咁㗎？假假地都要一世人一次啊！唉，一人少句啦。喂，出句聲就係打交啦。喂，點㗎？你拍唔拍㗎仲？俾多10分鐘你哋去補習㗎啦。喂，講到你自己唔關事咁嘅。一早講咗好忙唔得閒㗎啦，係你哋我翻嚟啫嘛。讀咁多書咪又係咁，嘥氣啦。以為個個都似你咁讀唔到大學咩？同你哋拍埋呢啲無謂嘢就真係嘥氣啦。咁唔滿意咪走咯。咁即係點啊？而家翻咋？唉，咁我想走啊！講你唔聽，你諗清楚先翻嚟叫我拍嘢啊！喂喂，或者真係唔可以嘥咁多心機落去。唔係連你都走啊嘛？仲喺度有咩意思喎？行啊！我哋出去行下。出去做咩啊？我想出去唞下氣。我哋仲有幾多日返學？10日，得返12日。我哋仲為咗條班片喺度鬧交。
你覺唔覺得呢3年嚟大家變咗好多？人大咗，自然會唔同㗎啦。眼界唔同咗，追求都唔同咗，大家都好努力咁樣想做自己想做嘅嘢。人有追求，唔係一件好事咩？但係就好似呢份追求，令到我哋忘記咗好多嘢。其實你有冇諗過，我哋拍班片嚟為乜咧？喺呢度所遇到嘅每一件事，都係獨一無二嘅，亦都塑造咗我哋每一個。拍班片就係為咗俾我哋審視返呢6年嚟有啲乜嘢值得被記錄，有啲乜嘢忘記咗，有啲乜嘢要留戀，好好地咁做一個總結。呢幾年太匆忙啦。你話10年之後，我哋幾個會點啊啦？10年啊，太遠啦！你不如諗下呢12日點樣過算啦。條片都要拍㗎，第一成盤散沙咁，點拍啊？你驚死佢哋真係唔拍啊？有啲嘢呃唔到人㗎。行啦，聽日準時翻嚟拍。我諗我知道拍咩啦。好，預備咯，3、2、1，Action！